I'm so far away from home. There's no way I'm turning back now. My destination is unknown, so I keep pushing, never slow down. A big blue sky. 大家好啊，又係蛋網的鐘錶世界。今集講翻正裝錶啦，因為嚟緊呢幾日咧，可能真係會變冷啦。咁小弟咧其實就好大汗嘅，夏天咧我就好少戴皮帶錶嘅。咁正裝錶咧就係喺我嘅角度啦嚇，佢要薄啦，直徑唔好太大啦，收喺我嘅衣袖裏邊咧，能夠比較輕鬆啲啦。佩戴上嚟咧會比較舒適啲啦。左手邊嘅 Parmigiani 嘅 Kappa 系列啦，同埋之前介紹過嘅 Cartier Tank 呢個比較特別啲嘅可以反轉嘅機殼嘅 Basculante 系列啦。帕德菲臘啦，帕德菲臘其實 Calatrava 咧都係佢一個正裝錶嘅好流行嘅系列啦。咁前面呢一隻 5053R 咧，亦都係我比較少講嘅，但係其實我亦都好少戴嘅，因為咧皮帶咧，如果夏天戴的話咧，即係好容易小弟大汗啦。就我唔係好中意整到啲手錶咧嗰個皮帶咧，好似濕立立咁樣嗰個感覺。咁就所以通常我都會係轉季嗰陣時啦，而家入秋啦，可以開始戴翻多啲正裝錶啦。Calatrava 可以出動啦嚇。咁5053R 咧，其實唔係今日嘅主角嚟嘅。其實因為上次我有講過，坊間而家有好多好平嘅跳樓貨，包括我上次介紹過嘅寶齊來啦，可能亦都有好多人知道啦，Hublot 啦、Franck Muller 啦，咁其實都有好多貨尾啦，好低嘅折頭賣出嚟啦。咁其實喺呢個階段咧，我會有咁嘅諗法嘅，其實就救人一命勝造7級浮屠啊嘛。如果你跳樓嘅，咁我接住你，我救翻你，咁其實都呢個講笑啫。在於一個用家角度咧，而家真係一個幾適合去購買一啲又平又靚，甚至乎一啲 new old stock 啦，一啲倉底貨，但係我哋真係要 cherry pick， 就我哋要揀一啲精啲嘅款咯。咁呢啲倉底貨有啲係其實係好高質素，亦都有一定嘅品牌嘅。咁Parmigiani 咧，其實間唔中我哋都可以揾到一啲 new old stock 咧係幾抵買嘅。咁大家可以估一估10大品牌裏邊咧，其實咧就除咗我之前介紹過嘅朗格啊，個朗格其實都係屬於正裝錶啦，喺我個角度屬於正裝錶啦，或者係寶璣啊呢啲咧，我哋或者都可以叫做正裝錶嘅系列啊。關子就賣完啦，呢一集咧其實咧就係講呢一隻。嗱，呢一隻咧其實就係可以話係而家市面上仍然能夠揾到少量存貨10大品牌貴金屬，仲可以係少於1萬蚊可以買到嘅。嗱，點解我要講1萬蚊咧？因為其實我老婆通常都問我：喂，呢啲錶幾錢啊？好平啫，呢隻1萬蚊左右啫。嗰隻咧幾千蚊，唔係好貴嘅啫。咁大家明我點解啦？好啦，Audemars Piguet 愛皮啊，咁其實中文改得好好聽啊，愛皮啊嘛，愛皮呢個名其實我覺得真係改得好精妙啊。咁最主要就係話佢嗰個打磨咧，其實呢一隻錶咧，亦都係可以話呼應翻帕德菲臘嘅 Calatrava 啊。咁當然 Calatrava 呢個巴黎釘 bezel 嘅設計咧，大家都知道好經典噶啦。佢其中一款 Calatrava 嘅熱賣嘅款式咧，其實就係用咗巴黎釘嘅 bezel。咁呢一隻 AP 愛皮咧，其實佢都係用咗巴黎釘嘅設計。但係咧有一樣嘢，我覺得比較優勝啲咧，就係巴黎釘咧，其實咧佢有唔同嘅角度去折射啦。咁佢如果個巴黎釘嗰個 bezel 嘅闊度做闊啲咧，其實反而咧可以令到佢嗰個光影嘅效果更加明顯嘅。咁雖然呢隻係一隻貴金屬嘅白金錶啦，但係佢加咗巴黎釘之後咧，佢就可以突顯到佢嗰種唔係好平凡嘅光影效果啊！大家可以睇到咧，我其實只不過係用普通嘅燈光嘅折射啫嚇，咁唔係喺太陽嘅情況之下。如果喺陽光普照嘅戶外咧，其實咧個效果會更加好啊！我估應該佢都生產咗呢個款都生產咗超過10年嘅，咁係屬於 new old stock 嚟嘅。咁仲有一啲存貨喺九龍區有某一兩間嘅錶鋪可以買到。採用自家機芯啦，咁雖然都係 AP
可能係應用其他錶廠，例如 Suzuki 或者我哋叫 JLC 啦嘅一啲零部件去做出嚟嘅。佢呢個自家機芯叫3091啦，咁有148個 parts 嘅。咁喺我嘅角度咧，佢呢啲用人手機雕出嚟嘅巴黎釘咧，其實咧我諗，如果以今時今日嗰個製作成本咧，就瑞士人工咁貴啦，咁佢嗰個製作呢個機殼咧，其實個成本都唔低嘅。咁望一望佢嘅機芯啦，咁機芯咧呢個3091啦，頭先講咗啦，咁佢個日內瓦條紋啦，手動機芯啦，有148件部件啦，咁嗰個動力儲存大概有48小時左右啦。咁佢生產咧嘅年份咧，大概都係大概2010年左右開始已經生產呢個機芯。咁佢嘅前一代咧就係3090啦。咁3090佢個第一代嘅機芯就叫2003手動機芯。咁一路咁樣喺80、90年代開始發展到公元2000年咧，佢個手動機芯嘅技術咧其實都好成熟。咁個厚度都好薄下嘅，其實成隻手錶嘅厚度大概係7.2毫米左右啦，7.2毫米厚度。咁個錶嘅直徑大概38毫米啦。咁戴喺手嗰度咧，其實好舒服地可以好容易 carry 得到，着恤衫、西裝，其實佢都好容易可以收喺我哋嘅袖口裏面。咁呢個就係喺我角度咧，一隻佩戴舒適嘅皮帶。嗱，你留意個皮帶咧，佢呢度有個弧度，咁做咗個弧度喺度咧，可以令到咧嗰個手錶咧個粒呢個位置咧係唔會露出咁多空隙出嚟嘅。咁戴咗喺手嗰度咧，就亦都唔會露出咗你手腕嘅皮膚啦。咁喺嗰個製作上面咧，雖然係一隻看似好簡單嘅，但係一啲大嘅品牌咧，其實佢哋就係好着重個細節，佩戴個舒適度。咁成隻手錶，譬如嗰個錶耳嘅弧度，巴黎釘嗰個光影折射，點解會今時今日呢啲用人手用一啲舊式嘅機去雕出嚟嘅機柳雕花咁名貴咧？就因為如果呢啲貴金屬嘅 Gill shape 紋理咧，只要佢有一個錯處咧，有一個錯誤嘅位置，或者佢計算得唔好咧，你就會好容易穿崩嘅。咁呢啲大嘅品牌咧，就應該過唔到佢嘅 QC 嘅，唔會出到街嘅。咁所以咁當然啦，呢個AP 佢本身最熱賣嘅係 Royal Oak 皇家橡樹系列啦，或者佢嘅離岸啦 Royal Oak Offshore 啦。但係好老實講，我又唔係話太中意太大隻嘅 Royal Oak。咁如果係細隻少少嘅薄身嘅，其實我哋會比較中意啲咯。咁太大隻戴上手咧，其實就運動錶我會揀第啲型號啦嚇。咁我覺得而家今時今日個炒價，我就唔係太接受得到要接受佢個炒價，同埋入到去最主要咧，我覺得 AP 有個佢個問題咧，就係佢個本地嘅代理營銷嘅手法啦，或者你哋都可以大家可以討論一下，就唔係令人咁舒服啊。因為第一佢嗰個門面擺出嚟嘅錶唔係多啦，咁亦都入到去咧就唔係咁容易可以買到佢哋而家新出嘅型號啊。又要排隊，又要留名，又要，其實呢個購買嘅體驗咧，實在令到我哋一般買錶嘅人咧係會有啲卻步咯。好老實講，如果我一定要買過你嘅錶先可以買你嘅錶，咁你個購買嘅客路咧就會狹窄咗好多，你唔會有新嘅客戶去購買你嘅錶咯，你只會係由舊嘅客戶佢轉介，或者係舊嘅客戶先可以買到你嘅手錶，咁有諸多嘅限制。購買嘅體驗咧就會大打折扣咯。咁呢個好老實講，呢隻唔係喺專門店買嘅 AP 嚟嘅。專門店而家都應該都唔會有呢啲款。咁我點解要講呢樣嘢咧？就係我覺得現時嗰個有啲某啲品牌佢哋嗰個營銷嘅策略咧，事實上係會令到好多比較我呢啲新少少嘅，或者可以叫半新不舊啦嘅收藏者咧，係真係會有啲卻步，同埋會令到我哋購買嘅體驗非常之唔好受。咁所以我哋就會揀一啲我哋認為覺得 OK 啦，個服務唔錯啦，或者商譽可靠啲嘅其他啲細嘅鋪頭啦。咁我哋唔介意去細嘅鋪頭買嘅，因為呢啲鋪頭如果佢做咗一段歷史，或者係佢哋嘅商譽都係冇問題嘅。其實 why not？ 點解我哋唔去支持下呢啲細嘅鋪頭咧？咁如果全部都要去翻原廠鋪貼嗰度買，
但係我哋嘅購買體驗又唔係咁舒服嘅咧。其實我哋真係又要食炒價啦，又或者冇折扣啦。咁今時今日咧，就我覺得呢種營銷嘅策略咧，真係要值得反省一下。咁呢個會唔會係一個吐槽系列咧？其實係啊，其實今集咧有少少吐槽嘅，我即係可以話係有少少 complain，亦都有少少惋惜，就係現時有某啲嘅代理，其實佢哋嘅營銷嘅策略咧，有太多人為嘅操控，太多規條。其實我哋購買手錶同我哋做人都一樣啦，其實唔好設定太多嘅規條俾自己，唔好設定太多框框俾自己啦。咁如果設定太多框框，其實咧就好冇自由噶，係嘛？我哋冇咗個自由度，或者冇咗個舒適度，或者個購買體驗唔係咁好似我要入嚟要我嗌你先可以賣俾我。其實呢個唔係一個好好嘅體驗，即係我又唔覺得我哋作為一個顧客，我哋要太過低聲下氣去嗌你排隊，嗌你去賣隻錶俾我，或者要食你啲骨，我先可以買到你某啲熱款。咁老實講，我嘅決定就係我唔買咯，我唔買，我唔會去食骨，我唔會去排隊，我唔會去留電話去買一隻手錶咯。我要買，我入到嚟，我中意嘅，我要即刻買走，現貨，乾淨利落。咁呢個就係我個人嘅諗法啦。咁至於AP 將來嘅路會點走咧？如果一隻牌子，好大膽講，如果你唔能夠做到好多元化咧，就一定等死嘅。點解咧？當你嗰個熱賣嘅款式嘅熱潮已經過去，又或者你個操控嘅力量過大，扭曲咗個市場，最終真正嘅價格都會反映翻喺個市場上邊。咁即係話，換句話嚟講，佢哋都會最終佢哋都會作出一個調整到喺一個市場認為合理嘅價格啦。唔能夠往往用人手去操控，或者用佢嘅經營嘅手法去完全去干預咗一個自由市場嘅購買咯。咁呢個我喺我嘅角度就係如果咁樣嘅市場只會越嚟越萎縮咯，好容易去判斷得到啦。咁你亦都可以睇到有啲端倪咧，就係可能佢哋都洞悉咗有呢個危機啦。咁所以 AP 咧，其實你發覺佢都好希望係發展其他嘅一啲叫做 remaster 嘅系列啦。但係佢能唔能夠成功咧？呢個即係由市場去決定咯。我哋冇水晶球，真係冇辦法可以判斷到所有嘅嘢。我哋作為一個用家咧，只係要憑我哋自己嘅一個熱誠嘅心，去中意嘅就去買咯，或者有能力嘅就去買咯。佢價錢合理，去到某一個價位，我哋覺得合理嘅，我哋咪去買咯。咁又就唔係你話幾多錢就幾多錢，你話排隊就排隊，你話食骨就食骨。呢個購買嘅體驗實在令人非常之沮喪。咁呢一集吐槽都去到呢個階段差唔多啦。我只可以講 AP 其實可以做到好多好好嘅手錶出嚟。咁係咪一定要自家機芯？我覺得就如果你用到其他代用嘅機芯，或者其他大廠嘅優質嘅零部件去製造到你自己嘅機芯，有陣時可能仲好過你去發展一啲你自家嘅技術，但係可能未經過時間嘅考驗，往往喺個機芯嘅穩定度、耐久度出現咗問題嗰陣時咧，反而會影響到你隻牌子嘅 reputation 同埋嗰個顧客對你嘅牌子嘅信心。咁呢個就真係一個衷心嘅忠告。無論你係想發展自家機芯，或者係用代用機芯都好，最緊要就係令到個顧客對你嘅牌子有信心。咁呢個亦都係喺製造機芯方面勞力士做得好嘅地方啦。咁所以一諗到可靠性，可能好多人都會諗起勞力士嘅豪式錶啊。咁我諗唔會有人會諗 AP Royal Oak 係嘛？咁我哋作為一個用家，我哋嘅適應能力好強嘅，尤其是香港人啦。咁我哋嘅適應能力或者我哋嘅購買力，對手錶嘅購買力其實都好強嘅。咁啊，我有好多朋友都有買呢一隻嘅 AP 嘅系列啦。咁可能有啲朋友買紅金啦。咁阿蕭生係嘛？蕭生，我有位朋友蕭生啦，咁佢買咗紅金啦。咁我就買咗白金啦。呢隻我哋叫 White Gold 啦，White Gold。咁就佢亦都會有啲雙鑽喺個字釘度雙鑽嘅版本嘅。咁我就中意低調啲，咁所以我就唔使要雙鑽啦，我就要普通字釘拋光嘅字釘咁就得啦。咁呢個就係我選擇。咁市面上仲可以揾到嘅唔好話我蛋黃講啲錶咧，全部都好難揾啦嚇。咁
呢啲錶咧，其實而家市面上面應該仲有少量嘅 new old stock 存貨嘅。咁大家購買嗰陣時小心啲，睇清楚手錶嘅狀況 ，check 清楚佢嘅機件。咁一般嚟講，呢啲機芯咧其實都好穩定嘅。咁只要 check 清楚購買，傾啱價錢，我哋不妨可以考慮一下呢一支咁可以話咁經典啦。廠曾經有一段時間，其實佢哋都有自家機芯，想發展自家機芯嘅初心。呢方面我係欣賞嘅。唔欣賞嘅地方就係頭先我講嘅佢嘅營銷嘅策略。咁希望每一個人都能夠不斷咁反省機廠、機芯廠或者係錶廠，大家都一齊去因應嘅市場去作出一個適當嘅調整啦。咁就唔好下下都要食老本，或者係我要靠某一個型號去攻佔嘅市場。市場都面對嘅一個無常嘅問題啦，唔會有一個永遠花無百日紅啊嘛，係嘛？永遠都唔會有一個型號係可以永遠都熱賣嘅。